太不顧霸紅衣，顧霸鐵乸氹，係一個比較喜愛古老傳承法術嘅師傅嚟嘅。我除咗會帶啲客去跑廟尋幽探秘之外，仲會揾一啲好嘅聖物嘅。今次就俾我撞啱啦！呢一種近似水晶嘅玉石呢，能夠帶嚟我哋嘅運氣，同埋增強我哋嘅好運嘅喎，仲可以壓驚、保平安、辟邪咁話。經過師傅上年大法會開光，仲更加有力量添。睇到呢條片嘅你啊，真係幸運啊！麻煩你同我讚好同埋儲存，然之後 cap 翻圖俾我哋睇 ，WhatsApp 我哋就可以用280蚊嘅價錢做呢個優惠噶啦。同場仲有大細人緣油同埋佩戴嘅彎髻釘人緣油添啊，都可以增強我哋嘅人緣，增強我哋嘅異性緣，甚至乎工作運。喺事業方面想吸引到人緣嘅話，可以搽彎髻釘，令到你招到更加多嘅客人。正所謂人緣好，財運自然好。而家呢一條片就係師傅為我哋 VIP 嘅 VIP 客人啊，一路寫經文，一路念經，然之後幫佢做最好嘅祝福，希望可以幫到佢人來年啊，辟邪避險，防晒啲唔好嘅嘢，防晒啲小人去。如果你都想跟我一齊跑廟，記得 WhatsApp 以下嘅 number 633-77646，633-77646。事不宜遲啦，不如而家就 WhatsApp 我咯。我哋又睇下師傅拜緊啲乜嘢，呢個就係師傅嘅庫啦，全部都係法術嘅庫啊！多謝各位嘅收睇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